銀屑病咧，困擾咗我10幾年咁。皮膚就改善咗好多，慢慢啲新皮出嚟。個銀屑病咧，困擾咗我10幾年咁咧，就成日咧反反覆覆啊咁加上咧又痕又腫，咁所以今日睇下可唔可以解決到。打完之後最大感受係咧，就係第一，肺容量覺得大咗好多啦。做運動唔氣喘啦，個人精神咗啦。第二個因素咧就係睡眠有改善啦，因為我唔係好中意瞓覺嘅人。第三樣嘢咧就我覺得好大關係嘅咧，就係我諗咧佢對個關節好好嘅，有修復作用嘅。我做運動咧，打泰拳嘅時候傷咗隻手咧，睇咗10幾20次鐵打，都仲係有少少冤啊、痛啊咁，好唔翻嘅。但係今次打完之後就完全好翻晒。銀屑病咧就係個皮好厚啊，我試過好多方法醫咧，佢咧就係面層甩出嚟，但係底層冇改善到。咁而家打完幹細胞咧，個底層咧就好似改善咗，咁同埋啲新皮咧出嚟嗰個效果就好好。點解我會去到泰國打咧？就係因為我啲朋友打過啦，佢哋喺以樂打咧就個效果出嚟唔錯，哇！見佢個樣後生咗好多啊，咁啊精神咗好多啊。因為最主要原因咧，我朋友話咧，佢哋係因為同泰國政府合作啦，咁所以我有信心。Enoch